香菜4斤。等我老婆。全国，你想啊，他深圳人不慢慢就到中国人啊。喂，俄羅斯啊，你最啱啊，最平啊，誒3.5折。我哋上面得啊。民族服裝啊，但係好靚啊！而家着出街都得啊，呢啲啊，係係唔係好嗱呢啲可以當着出街啊。民族服分分裝。鐘外國啲名牌啲設計師真係偷概念啊！哎呀，好靚！民族服裝。呢個靚真係靚。呢啲時間我哋睇到唔多。係咯，呢條街古董街嚟㗎，係啊冇得留耐啲。但係冇時間啊。係咯。